呢一度咧就系冲爽同埋晒爽嘅工场啦。哇，真系咁多机器喎！系啊，喂，首先睇下啲菲林入咗嚟之后系点样处理噶。嗱，菲林集中埋一齐，首先就要将佢哋分类啦。好似135就还135，而120就还120啦。然后仲要贴上号码噶。咁一个就系贴喺来件套上面，而另一个就系贴喺菲林上面。咁喺冲好之后就唔会捞乱啊嘛。哦，一个个扣实晒之后就冲得噶啦。咪住，上好还干之后拎入黑房先。咁黑房系装咗红外线灯嘅，咁戴上红外线眼镜就点黑都可以睇得好清楚啦。哦，仲要剥开个菲林桶。诶，咁剥法用咩而整花噶？唔使惊，佢好小心嘅。好，等逐条挂上去先。啊，挂满晒啦！系啊，而家已经挂满晒噶啦。嗱，不过仲未得噶，因为首先仲要揿下个掣。于是嗰架自动冲菲林机咧，就会推动成个冲洗系统，将呢一啲菲林浸咗入呢啲药水里面。咁喺经过显影同埋定影之后，就将啲菲林冲好啦。当啲菲林冲好晒之后，就要喺适当嘅温度之下烘干。咦，干晒喎！将啲夹拆翻嚟先。好啦，而家就可以拎去薄噶啦。薄点样薄啊？咪将一条条嘅菲林薄埋佢咯。嗱，呢一副接薄机系用特别嘅胶纸将啲菲林接埋佢嘅，可以接成一大饼噶。点解要咁啊？可以方便一阵间射印啊嘛。架就系叫做打窿机啦。乜嘢叫做打窿机啊？嗱，如果可以印相嘅咧，我哋就打个窿；唔可以印相嘅咧，就冇打窿喺度嘅。呢一副就系自动冲相机啦。吓，好似打电报咁嘅，系咩嚟噶？我呢卷系电脑纸带，佢已经先将每一张菲林嘅资料，譬如好似曝光嘅情形啊、颜色嘅情形，记录低晒。哦，咁边有偏差嘅底片就根据呢啲电脑纸带资料加以调整噶噃。系啊，啊当成饼菲林摆落电脑摄影机嘅时候，每一张打咗窿嘅菲林就会停落嚟曝光落相纸嗰度噶啦。咁啲相纸咧唔见嘅？嗱，喺呢一度啊。吓，又系成箱咁噶噃。系啊。好啦，咁啲相纸曝咗光之后，就拎嚟冲纸机里面冲洗。而冲纸机咧，亦都系一样自动控制药水嘅温度同埋浓度噶。唔系你估，每一条一分钟咧可以出纸成50多张。哇，真系不惊人手噶噃！但系呢一度就要经人手啦。要经人手噶？系啊，因为上晒好之后，仲要经过检查噶嘛。咁如果效果唔好嘅，要重新做过嘅。嗱，一佢就将啲底片切好，然后入喺个胶套里面。除咗相底之外，头先啲相都要咁切噶。喂，阿生啊，电脑晒相快就快啦，但可唔可以晒大张啲啊？系，可唔可以大到几十尺噶？梗系得啦，不过如果要晒到咁大张咧，就一定要另外做噶啦。嗱，呢一间黑房咧就系我嚟放大相噶。我想请问你哋，如果我要放一张相啦，咁最大可以放到几大张啊？就通常咧，我哋会照你嘅要求嚟做噶。譬如你话要晒大相大过呢块板，可以，因为我哋晒相系冇一个限制。如果你要好大，我哋可以用相纸嚟同你搏啦。嗱，揿咗掣之后，就可以将架机推前推后校距离噶啦。仲可以校埋高低添噶。可以上唔同嘅镜头噶，系啊，而且仲可以加埋唔同嘅镭射镜，系咪唔同大细嘅相底都可以晒大相噶？系由不同大细嘅相底都可以晒到不同大细嘅相嘅，就我哋系由最细由110至到80/10都可以晒到大相。
因为相纸是很大的，所以就要利用这些真空吸管将相纸吸散。好了，现在熄灯先，还要教焦它的。如果焦它是教得准，将相晒出来才会靓的。系啦，杜生啊，嗱呢度啲仪器同埋机器都咁先进啦，咁系有咁样嘅机器就一定可以晒到好嘅相。咁唔一定噶，机器嘅好坏固然重要啦，但系底片曝光正唔正确，以及底片嘅冲洗系咪冲洗得好正常咧，咁呢个都系好大影响噶。哦，咁曝光正常系咪就一定会冲洗得正确噶啦？咁要知道我哋所冲洗嘅菲林系咪正确咧？我哋每3小时咧就会试一条咁嘅品质控制嘅试条嘅。若果我哋所冲出嚟嘅试条同一条正常嘅试条相比，两个嘅结果都系一样嘅话咧，我哋知道所冲嘅菲林系正常嘅。若果系冲出嚟有咩唔同，有咩差别嘅时候咧，我哋就会做适当嘅更改，使到个菲林冲出嚟咧系一定要正确。点样先知道啲底片曝光正唔正常啊？喺个副片上边，若果我哋见到佢系咁浅色嘅咧，呢啲就系曝光不足嘅底片嚟噶。相反嚟讲，系呢啲咁深色嘅副片咧，即是话佢曝光过度噶。若果一张正常曝光而得到一个好效果嘅副片咧，应该系好似呢张或者呢张咁嘅深浅。咁有啲菲林曝光唔正确啊，可唔可以经过黑房嘅技术嚟到补救啊？若果一张系曝光不足嘅底片，会俾到我哋一张咁嘅灰嘅相噶。相反嚟讲，若果一张过分曝光嘅底片咧，我哋可以用一般嘅技术去补救，使到佢得到一张相当理想嘅效果嘅照片嘅。你睇几大张，系好大张啊！嗬，哇，真系好靓啊！你睇下你，哇，呢张相表好咗，如果挂喺幅墙上面，就更加靓啊！嗬，嗯。